呢個就係我哋 Order Flow Bootcamp 嘅第二集啦。咁繼上一集講咗同埋交代咗有關所有 Order Flow 相關嘅背景啊，同埋點解我哋用 Order Flow 啦，用 Order Flow 有啲咩好處啦，同埋用 Footprint 啊可以睇到啲乜嘢 Price Action 係睇唔到嘅嘢，同埋 Order Flow 適合啲乜嘢人 trade 啊，適合啲乜嘢商品，同埋係乜嘢時段或者乜嘢 time frame 最好用之後咧。咁跟住落嚟咧，就會講真係成個 order flow 個開始同深入少少噶啦，相關嘅 concept 啦。咁第一樣會講嘅嘢咧，就係個拍賣機制啦，個 auction 係點樣 working 啦。咁因為其實咧，你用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呢樣嘢咧，其實你要知道嘅最重要一個 concept 就係而家個拍賣係點樣啦。你可能會聽到啲 order flow 或者 footprint trader 講 now is auction up。auction down 向上拍賣，向下拍賣。咁其實呢個係乜嘢意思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大家而家嘅共識係向邊一邊升，或者邊一邊即係向上升定係向下跌咯。因為其實我哋講緊你做一個 trading 嘅時候，你係買賣緊一個資產噶嘛。咁其實簡單啲嚟講，有買方就有賣嗰一邊噶啦。咁其實大家都係攞一個共識出嚟啫嘛，就係覺得哦，我而家覺得貴，咁我咪平少少賣出去咯。或者你而家覺得價格太平，咁你想買貴啲，咁你咪等有一個人願意用呢個貴啲嘅價格買，咁你咪先同佢 match 翻咯。其實。所以其實所有做 trading 乜嘢都好啊，forex 啊，auction 即係 forex 啊，跟住futures、crypto 都好，其實你所有嘢嘅背後嘅機制係攞緊拍賣機制呢樣嘢去 working 嘅。所以大家要了解咗呢個拍賣機制先。咁相信呢幅圖大家都 get 佢做緊啲乜嘢啦，就係好似有個人喺一個拍賣會所入邊拍緊賣啦。咁通常咧呢啲場景就喺電影度見過，或者你親身去過都好啦。你可能會大概明白佢做緊啲乜嘢啦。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你有個人啦，中間人就通常叫拍賣商啦，或者個揸棍嗰條友、揸錘仔嗰條友啦。咁佢就係個中間人啦，佢就負責收呢啲人嘅報價，同埋將呢幅畫拍賣出去。咁我哋講緊呢一幅畫係咩啊？就係我哋嘅商品啊嘛，就係我哋嘅 supply。因為有呢個 supply，咁就有啲咩啊？有 demand 啦。呢啲人咧係願意競價啦，即係攞一個價格去拍賣啦，就係價高者得啊嘛。我覺得呢一幅畫係值更加高嘅價格，譬如而家講緊拍賣啦，10,000蚊啊嘛。但係我覺得我想要呢幅畫，我願意俾10,000蚊以上，我願意俾20,000蚊嘅資產去獲取呢一幅畫，咁我就會舉牌啦，跟住同佢講 bid 2萬啦。咁呢個情況就叫拍賣呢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呢啲情況下，點解要提一提呢個背景咧？其實佢同我哋understanding auction 呢樣嘢其實係完全係解釋到嘅啫。咁因為啲咩啊？我哋頭先講過啦，呢啲人或者就係舉起手機呢啲人啦，就係我哋嘅 bidders 啦，就係我哋講緊 demand 啦，係對有呢幅畫有 demand 啊嘛。咁呢幅 painting 呢幅畫就係個 supply 啊嘛。咁呢個 auctioneer 即係我哋講拍賣員啦，或者拍賣家嗰條，即係拍賣嗰條友，就叫 middleman 啦。其實佢同我哋而家做緊 trade 呢樣嘢係完全一樣噶。個 middleman 係咩啊？咪個 CME 咯，或者個 exchange 會，總之係交買賣股票嗰個地方嗰一個。會即係交易所呢樣嘢啦，你當係港交所或者就係 CME 芝加哥嗰個交易所啦，其實完全一樣啦，佢哋做嘅嘢。咁啲 bidders 係邊個咧？其實咪就係我哋咯，因為我哋有呢個 demand 去買同埋賣呢一個 order 啊嘛。我哋譬如我哋想喺舉個例子，400蚊買一張 Tesla 嘅股票，咁呢一張400蚊嘅 Tesla 股票，我哋係 buy order 嚟噶嘛，咁呢個咪就係 demand 咯。我哋有呢個 demand 想買呢一張 order，總之想買 Tesla 股票啦。咁當然啦，你有 demand 或者當然匹配翻嘅情況下就有 supply 啦。咁 supply 就係咩啊？喺個 order book 上面，喺一個我哋講緊。你有啲order book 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 place 咗一個 limit order 落一個股票一個證券，總之 broker 上面，或者就係你用 trade prop firm 嗰啲，就係你 place 咗一個 order 上去。咁只要咧有 order 擺喺呢度，就有 supply 啦。因為你呢張 limit order 係等緊人去 hit 噶嘛。注意翻啦，兩邊有唔同嘅，一邊 demand 就係 aggressive order 啦，或者簡單啲嚟講就係 market order 啦。
跟住另外一邊我哋講緊supply 嗰邊咧就係個 limit order 啦，我哋之後會叫 passive 嘅passive seller、passive buyers 或者 passive 嘅 liquidity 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呢個就係成個情況發生緊啲咩事啦，就係因為我哋有 aggressive buyers、aggressive sellers，咁佢哋會 place 呢啲 market order 啦，或者之後會講嘅就係 market buyer、market sellers 呢啲嘢啦。咁因為我哋有 demand 嘅情況，我哋匹配啲咩啊？就係匹配翻呢啲 order book 上面嘅order 咯，就係 supply of buy 同埋 sell 嘅 order 咯。咁簡單嚟講，就係你 central limit order book 上面有呢啲 order，有呢啲限價單嘅存在，佢供給呢啲我哋主要想主動咁買入嘅人。咁呢個其實就同頭先我哋呢一幅圖你見到係完全一樣啦。CME 啦，跟住 order book 上面嘅等緊俾人交易嗰啲 order 啦，同埋呢啲主動想買入賣出嘅 order 嘅呢啲人啦。所以其實呢幅畫即係呢個情景咧，如果大家明白咧，就明白究竟其實你做 trading 係做緊啲乜嘢啊？就係因為你喺呢一邊，而呢啲就係俾你 order 滿足你 order，即係 order fill 嗰一下，其實將 order 喺邊度嚟咧？就係講緊喺 central limit 嘅 order book 上面啦，或者就係個 order book 上面啦。咁經邊個俾你嘅咧？就係經 CME 啦。咁當然佢哋會收你手續費，或者就係收一啲總之就係交易費呢啲嘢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成個情景咧，你要明白成個 auction 就係咁樣發生緊咧呢樣嘢。咁其實我哋做緊 trading 嘅時候咧，其實係叫一個 double auction 啦，雙邊拍賣。呢度打少少 I 就係 liquid 嘅 double auction 呢樣嘢，就係雙邊拍賣嘅呢個機制。咁點解會話雙邊拍賣呢樣嘢咧？其實簡單啲嚟講，你知道我哋唔單止係得買方㗎嘛，即係如果我有一個譬如舉個情況啦，我拍賣嗰陣，我係有人供應緊呢一件商品俾我哋拍賣噶嘛，同時間我哋有人用一個主動去俾一個高啲嘅價格去進行買賣噶嘛，所以你其實買嗰邊，即係我想買呢幅畫，我係有不斷更加高嘅價格去拍賣緊更加高嘅價格，價高者得咁樣，但係同時啦，你賣出去嗰邊，其實你本身個人都有個底價，或者就係佢哋 place 咗呢一個幅畫個底價就係譬如500萬，咁呢一個其實簡單嚟講，佢哋已經一早 set 咗一個拍賣嘅底價俾我哋噶，所以其實做 trading 都係一個雙邊拍賣機制。咁譬如我哋講緊呢個就係之後會見得多嘅 chart 啦。其實就叫 depth of market 啦，或者 DOM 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度右邊啲數字就係個價格位啦，跟住呢啲橫條咧就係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擺咗喺度，準備俾人去 hit 或者準備俾人去食啦。咁呢個情況下，我哋仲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嘢啦。上方呢度我哋舉個例子，譬如而家價格係99.5，咁上方呢度100至到104呢度所有嘅 order 咧就可以有幾個名嘅，但係同樣意思啦 ，sell limit 啦。offer 啦、ask 或者 passive sellers 啦，因為佢哋呢啲係一個賣出嘅限價單擺咗喺呢度未俾人 hit 噶嘛，但係因為佢係高過而家價格，所以係一個 sell 嘅 limit 啦，或者就係 ask 啊賣出價格，因為佢哋叫緊價啦，跟住或者就係可以叫 passive sellers，因為啲買家有人想喺高啲嘅價格位賣出。所以佢哋嘅目標，譬如我舉個例子，而家佢哋想喺104蚊主動喺呢個價格位賣出，但係因為而家嘅 market price 係99.5，我冇理由而家賣出去係99.5賣啊嘛，我覺得太平，所以我先要 place 一個 limit order 喺104蚊嗰邊啊嘛。咁呢啲就係個例子啦。其實佢哋係咩咧？佢哋就係等緊一啲人接受佢呢個賣出嘅一個 order，佢接受呢一個等人有人主動過嚟同我話，我而家願意以104蚊同你交易，咁佢呢個賣出嘅委託就成交咗啦。佢哋想做咩啊？佢哋就想賣出啦，係想喺一個高啲嘅價格賣出啦。所以其實佢哋係以一個拍賣嘅形式將呢一張嘅 order 叫價賣出去，因為佢哋叫價叫得高啲啊嘛，所以佢哋就會變一個 limit order 啦，就等呢個 market 成交緊啦。咁相反啦，如果有人想買入，但係我係想喺低啲嘅價格買入咧，咁我應該點做咧？就係 place 一個 buy order 咯。佢哋等緊下面呢啲 buy order 咧，全部就係等緊一啲買家主動賣出嘅時候，佢哋就可以接受到呢一個委託。簡單嚟講就係等緊一啲人接受佢哋嘅 buy order 啦。佢哋嘅想做嘅嘢就係買入嘛，但係佢哋想低啲買入，所以佢哋要等有啲人去主動同佢哋成交啦，同埋佢哋都係以緊一個拍賣嘅機制，等緊呢啲人去準備，即係總之要等緊一個人，有人同佢哋做 transaction 呢樣嘢，有人同佢哋做交易啦，就等緊呢個市場接價成交咗啦。咁或者舉個例子啦。
解釋埋 best hit 同埋 best bid 同埋 best ask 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譬如而家價格係99.5啊嘛，咁最好嘅一個ask 嘅 price，即係賣出價喺邊度咧？就係100蚊呢一度咯。點解咧？因為如果你係一個 buyers，你一定係想低啲嘅價格買啊嘛。咁但係而家因為而家 market 係99.5，最近99.5嗰一張單其實就係100蚊咯。你寧願係100蚊定101蚊買入呢一張嘢啊？咁一定係想平啲買入。咁如果升嘅話，你咪可以賺多啲錢咯。所以 best ask 咧就係一定係100蚊呢度啦。最好嘅賣出價或者 best bid 咧，咁就相反啦，只一定係平啲啦，就係99嗰度。咁簡單啲嚟講，呢度就係成個你雙邊拍賣嘅機制啦。總之簡單一句講晒啦，喺個 market price 嘅上方就係 sell limit 嘅 order 啦。佢哋等緊有人主動買入，喺呢個價格主動買入嘅時候，佢哋就想俾人即係總之睇高啲嘅價格賣出啦。同埋佢哋嘅意圖就係想賣出啦。但係如果喺個market price 下面咧，就係主動。希望有人主動可以同佢哋接受到呢個價格啦，因為佢哋想喺低啲嘅價格買入啊嘛，所以佢哋呢度成為 limit order 啦。佢哋就係等緊有人同佢哋嘅意願一樣，佢想買入，佢一定要等個人去願意喺呢個低啲嘅價格賣出噶嘛。譬如就係95蚊，我想喺95蚊買入，但係因為而家價格係99.5，我冇辦法接受咁高嘅價格，所以我咪 set 個 limit 喺度咯。直到有人願意將一個資產以95蚊賣俾我，咁我呢一張 limit order 就成交咗啦。呢一張 order 就會 cancel 咗，就會 fail 咗咯。對於我哋嚟講，所以呢個就係成個 double auction 做緊嘅嘢啦。咁就一個都係算 OK 嘅簡單少少嘅道理啦。咁其實咧，你要清楚一樣嘢就係啦，呢一啲 order 咧，對於我哋嚟講，淨係一個 resting 嘅 order，淨係一個掛單嚟嘅啫。佢嘅作用係提供流動性啦，唔係已經有一個流動性喺度，佢淨係提供嘅啫。佢隨時可以 cancel 啦，佢隨時可以無端端就取消呢一張 order，就冇咗一個流動性喺度啦。所以你可能會有一個疑問就係，咁如果我100去到103呢度同時間 cancel，咁如果我有人以市場價買入，咁會點啊？咁佢咪直接被逼要喺104買入咯，呢個價格位。咁呢個係一個專有嘅術語啦。咁之後叫 spoofing 啦，或者就係假單啦。咁之後可以再同大家講啦。所以啦，其實你要知道呢啲講緊嘅掛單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就喺一個 auction 入邊，即係一個拍賣會入邊嗰啲畫咯。佢就係等緊俾人有人主動過嚟同我講話，我要買入或者我要賣出咯。所以呢啲 order 全部都係 resting order 啦，同埋淨係 providing 呢個 liquidity 嘅作用嘅啫。佢哋冇一個實質主動做緊嘢嘅啫，佢淨係被動擺咗喺度等人主動去同佢做一啲嘢。所以啲咩啊？而家要有人採取行動啦，就係要接受呢一個差少少嘅價格，因為講緊如果而家價格99.5。我而家想主動買入啦，我唔想等啦，我而家就想 hold 呢一張 order，咁我一定要喺100呢個價格買入噶嘛，因為最近我賣出嗰一張單，有人願意，即係最好嘅價格對我嚟講就係有人願意喺100蚊賣出，所以我要同佢行過去同佢講 match 咯，我而家同你 match 啦，我 match 翻100蚊呢個價格位啦，一定要有人主動採取行動，呢個交易先會發生啦。咁呢個時候我就以一個中間人嘅 auctioneer 角度同大家睇一睇，究竟你做 trade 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簡單啲嚟講，如果你喺呢個時候你同個即係你係落 order 嘅時候，無論副圖啊乜嘢 profit 都好啦，你又話我要主動買2張 order 喺一個 market price 市價單上面啦，咁呢個最多發生嘅行為啦。咁就你落個 market 度啦，咁發生啲咩事咧？你講完之後，我哋最好要明白發生嘅事就係講緊而家你市價單就係以一個最好嘅價格成交緊啊嘛。咁最好嘅價格對於買家嚟講係咩啊？越低越好啊嘛。咁咪就係呢2張100蚊嘅 limit order 咯。咁呢個時候咧，呢一個人或者我哋主動買入呢一條友叫咩名咧？就叫 market taker 啦，因為佢哋想 take 呢個 order 啊嘛，或者就叫 aggressive buyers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有佢嘅存在，咁右邊呢度就係咩啊？我哋頭先講過啦 ，passive sellers 或者 passive buyers 啦，同埋一個 limit order 或者就係 passive liquidity 呢樣嘢啦。咁呢個時候佢嘅主動2張 market order，咁就要同呢2張被動嘅 sell order 100蚊嘅 sell order 發生咗啲咩事啊？match 咗咯，因為而家有人主動買入，咁被動嘅賣出就會發生咗，同時成交咗嘅時候，咁呢個 trade 就成立咗啦。咁呢個就係而家最新嘅價格咯，咁支 candle 咪就係咁樣形成嘅咯。呢個時候就啱啱開始啦，咁就當一開始嗰陣呢一個就係啱啱 candle 一開始啦。
咁繼續講啦，如果呢個時候又有一個人行過嚟同我講話，我要以最好嘅價格買兩張 contract，咁對我嚟講就解讀咩啊？我要以市價單買入兩個 order 咯，買入兩個 contract 咯。咁呢個時候最好嘅價格係咩啊？就係101蚊呢啲 sell limit 咯，因為100蚊已經冇咗 order 啦，呢個時候佢已經冇 passive order 或者 passive 嘅 sell order 喺度，咁最好嘅 price 就係101蚊呢一度啦。咁呢個時候又發生啲咩啊？咪再 match 多一次咯。咁呢個時候發生嘅事情就係，升咗上去，因為頭先有人以101蚊嘅價格買咗兩張 contract。咁呢個時候新嘅價格就係呢一個位啦。咁個 candle 咪升咗上去咯。所以其實你 candle 升同埋跌嘅時候咧，就係咁樣發生。個背後情景其實係做緊啲咁樣嘅嘢。咁再講埋 sell 嗰邊嘅例子啦。譬如而家有個人行過嚟同我講話，我要 sell 5 contract as best 嘅 buyers。咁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啊？我要以市價單賣出5張 contract 咯。咁呢個時候你就咪要睇咯，要 match 翻噶嘛。佢要買5張嘅 order， 99蚊呢度係本身得咩啊？得2張噶嘛。咁5減2就係3啦。咁再揾咩啊？咪再揾3張 best price 同佢compete 翻咯，同佢 order 或者同佢 match 翻咯。咁呢個時候2張99蚊同埋3張嘅98蚊，發生咗啲咩事啊？簡單啲嚟講，5對5呢度啦，咁佢就 match 翻啦。咁 match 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咩啊？價格頭先由101蚊落咗去98蚊啊嘛，再啱啱最近發生嘅成交價就係98蚊啊嘛，咁支 candle 咪落咗去呢度咯。所以其實你要明白到成個 auction 咧就係咁樣發生咗啦。咁個 new price 啦就係講緊98蚊呢一度啦，咁支 candle 就要 take 咗落嚟呢一個位啦。咁再講多一次啦，best ask 同埋 best bid 嘅情況呢個時候係點樣咧？就係講緊101蚊同埋98蚊咯。因為啲咩啊？中間呢度頭先呢啲 passive 嘅 limit order，無論係 buy limit buy 或者 limit sell，passive buy passive sell 都好，呢個時候已經冇咗，因為頭先已經有主動嘅人過嚟做咗啲嘢，有人同我講話係主動買入、主動賣出，咁我咪唯有將嗰啲被動嘅單匹配翻俾佢哋咯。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而家 best ask 同埋 best bid 之間有一個價格嘅差距啊嘛，咁叫咩啊？叫 spread 咯，呢個情況。如果你係想以而家呢個 market order 再買入，咁會發生啲咩事啊？咁咪會直接跳咗去101蚊咯。本身而家價格98蚊，但係因為而家個 best ask 喺邊度啊？喺101蚊呢度啊嘛，所以價格就會自動跳咗上去。如果你喺呢個情況買入嘅話，以一個市價單嘅買入，所以其實你個市場咧就真係同一個 auction 係接近完全一樣嘅啫。因為價格之所以喐，就係因為有人願意以更加高嘅價格成交啦，或者更加低嘅價格成交啦，同埋願意佢哋咩啊？佢哋願意要食咗呢個 spread 佢咯，佢哋願意跨越咗呢個買賣嘅價差咯，就係中間呢一度嘅價差，由98蚊跳上101蚊呢度，或者就係由舉個例子啦，如果價格而家跳完上去啦，有一個人買咗，咁101蚊再如果簡單啲嚟講，101蚊，如果有人再以一個市價單賣出嘅話，咁佢咪又跳翻落去98蚊呢一度咯。甚至如果買得多嘅話，咁有機會跳去97、96、95都可能啦。咁其實佢個成交嘅價格有機會啦，其實係低好多啦，比佢想像中。因為佢想101蚊賣出，但係 sorry，其實係冇咁多買家願意喺100蚊、99或者101蚊賣出嘅。所以佢被逼個價格就會變低咗，佢個 average 嘅 cost 咪會變低咗，或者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唔係咁好啦，對於啲賣出去嘅人 sellers 嚟講。所以如果明白完個 auction 之後啦，只要能夠揾到一啲匹配到嘅對手方嘅話咧，個交易就成功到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要揾到呢啲人同你匹配翻張 order 咧，就要成功噶啦。所以其實你聽完頭先講嘅嘢之後啦，你可以諗一諗啦。其實真正推動個價格走嘅咧，往往係嗰啲冇辦法等 limit order 成交，而係想即時擁有呢個資產，即時transaction 有呢個 transaction 擁有呢個資產嘅成交者咯。因為啲咩啊？係佢哋不斷以一啲 market order 食呢個價差，不斷令到價格上下喐咯。有人想而家market order 買入，咁咪咩啊？變101咯。有人想以 market order 賣出，再跳翻落去97、96、95，有一個無端端有100張 order 買入，咁佢咪直接跳，有機會跳到110蚊、120蚊都有可能咯。
價格之所以喐，就係因為有啲人等唔切啦，佢想而家即時有呢一張 order，或者即時有呢一個 access，即時有呢張 contract。咁就係背後嘅原因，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好簡單嘅啫。所以其實拍賣道理真係一個好好嘅理論去解釋 market，即係點解市場喐緊啊。再講埋一個好少少嘅例子啦。如果你想買入嘅情況，咁其實你得兩個 option，你得兩個選項嘅啫。一係你喺98蚊呢度 place 一個 limit order，就要等有一個 aggressive seller 落到嚟同你講，我願意以98蚊同你成交。咁就食咗你呢張 order 啦。但係呢，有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你唔想等啦，咁你咪以咩啊？以一個 market order 市價單去再做成交咯。但係呢，你會食咗101蚊，98蚊至到101蚊呢度嘅 spread，呢度嘅價差咯。所以其實你要 place 一個 order，你要自己明白先啦。究竟而家有冇咁多 passive 嘅 order 令俾我成交呢？如果冇嘅話，咁你個 spread 咪有機會好大咯。所以其實講少少故事啦，真正推動令嗰啲 news event 價格變化得咁快嘅情況，係因為唔夠 passive order， 係因為唔夠 passive 嘅 buyer， 唔夠 passive 嘅 liquidity。可能就係呢度得一張 order，中間完全冇人想 sell，呢度得一張 order。咁如果經濟即係消息利好啦，價格股價上升嘅情況，就少咗人願意賣出啦，但係多咗人願意主動買入啊嘛。咁有人願意買10張單嘅情況，咪就係101蚊 fill 一張，110蚊 fill 一張，110蚊再 fill 一張。所以你見到一支 candle 升得咁犀利嘅道理，其實係咁樣嘅原因，而唔係講緊買家主動買家好多，所以價格升。係因為唔夠足夠嘅買家擺一啲 limit order，所以價格會跨越一啲中間冇成交量嘅地方，而升得好快，升得好誇張，或者跌得好快，跌得好誇張。所以個背後嘅道理就係咁啦。係啊，講埋一個實質少少嘅情況啦。如果頭先 Apple 同我講我發生咗一個新技術，我發明咗 eyeglasses 或者係iPhone 可以唔知有10個鏡頭之類嘅嘢啦，令到我 profit 可以賺到原來嘅10倍。咁個股價係點樣變嘅呢？所以再印證翻我哋頭先講嘅嘢啦，股價上升真正嘅原因唔係因為 buyers 多過 sellers 啊。呢度就講個情況啦。頭先我哋見到價格呢度係有好多，即係可以話係比較平衡啦。兩邊都有主動 buyers 或兩邊都有被動 buyers 或者被動嘅 sellers 準備賣出買入啦。但係因為而家 Apple 發明咗一個新技術啦，佢 profit 可以升10倍喎。咁以一個正常嘅 logic 嚟講，你唔會想賣出 Apple 股票啊嘛，因為你覺得價格會升噶嘛，或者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我而家買入，我就可以食住佢呢波啱啱發生嘅啱啱公佈新聞嘅一個利好嘅消息，就好似坐方之咁向上升啦。但係其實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啊？係因為而家呢啲主 passive 嘅 sell order 少咗好多啊，冇乜人願意再喺高啲嘅價格賣出啦，所以大家都湧入去買嘅情況就發生咗啲咩事啊？如果有人10張 order 買入 fill 咗，可能就係由99蚊直接跳到110蚊，好似就係呢個情景發生咁啦。咁喺一啲 chart 上面就會見到10個 order 一 fill bang 咁咪飛咗上去咯。所以你要明白到其實你即係真正背後推動一啲股價升得好誇張嘅背後原因，真正嘅背後原因，而唔係講緊啲 buyers 多過 sellers，所以佢升，係因為啲係 sellers 冇咁多 sellers 願意喺一個高啲嘅價格 set limit order，或者就係你要明白到成個 auction 係點樣發生緊，你就係睇翻頭先呢啲圖，你就明白點解主動買入有機會導致到價格升得咁誇張，或者有時候你主動買入個價格，點解啲 order 嘅 price 唔一樣嘅？明明我係以市價成交緊，但係點解我有啲contract 係440蚊買入，有啲係442，有啲係439咧？咁 auction market theory 或者就係 auction 呢一樣嘢，其實就可以解釋到俾你聽啦。點解價格就係會咁樣喐啦？咁再講埋少少 auction 上面嘅嘢啦，咁就係其實你點樣由 auction 呢啲 activity 形成 footprint chart 呢樣嘢啦。咁舉翻頭先個例子啦，就係你見到有2張嘅主動 buy， 2張嘅 passive 嘅 sell limit 就成交咗啦。咁 footprint chart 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啦？
頭先講過，右邊左邊都係一啲 aggressive 嘅 buyers 同埋 aggressive 嘅 sellers，右邊就係 aggressive buyers，左邊就係 aggressive 嘅 sellers 啦。有人主動買入，咁呢個情況發生啲咩咧？就喺 footprint chart 上面寫出嚟咯。兩張 order 喺呢度主動買入，0個人喺呢度主動賣出，因為頭先係2個主動 order 買入啊嘛，所以佢咪咁樣 show 出嚟咯。2:0，兩張主動 contract 買入，0張主動 contract 賣出。咁呢個時候又有2個人啦，頭先嘅情況有2個人過嚟主動買入啦，咁再發生啲咩事咧？價格向上升，啲 candle 向上升，價格變咗101，咁 footprint chart 點寫啊？咪右邊呢度又講話頭先有人以101蚊呢個價格主動買入2張 contract，左邊冇人以一個主動價格，冇人主動喺呢個價格賣出咯。咁再講啦，頭先5個 contract 呢個例子啦，價格跌咗落嚟啊嘛，就 fill 咗呢啲 passive buy order。咁咪 footprint chart show 俾我哋係咩啊？咪就係2:0、3:0咯。因為有咩啊？頭先有人主動喺呢個價格，主動喺呢個價格賣出2張 order，賣咗兩張 contract。有人主動喺再低啲嘅價格，主動賣出3張 contract。咁個 footprint chart 咪 show 到呢啲嘢俾我哋睇咯。而 footprint chart 就係呢一個咁嘅樣啦。volume profile 另外一個主角啦，我哋做緊 order flow 呢樣嘢，就係好似一個你當階級咁樣啦。咁隨住成交量越多咧，咁佢個階級就會越出啦。咁呢度兩張，你見到個 size 一樣啦，3張咪突出少少咯。呢個就係個 volume profile 上面嘅嘢啦。所以點解會用 order flow， 或者即係你要明白點解會用呢個工具嘅情況，就係舉個例子啦，幫你價格不斷向上升，hit 咗一個無論係supply demand 個supply 嘅一個 zone 啊，或者 support resistance。就係講緊 resisting 一個 zone 嘅時候 hit 完之後，如果價格你見到 hit 完之後有反應落嚟，咁 price action 嘅 trader 咪會喺呢度 sell 咯。因為啲咩啊？佢哋嘅背後原因就係因為話，因為價格到咗一個好重要嘅區域啦，而呢支 candle show 俾我睇，佢俾人拒絕咗啦。咁 price action 嘅 sellers 咪會喺呢支 candle 完咗，咪喺呢度 sell 咯。但係如果你用 order flow 係咩啊？你會明白到啲咩啊？如果 footprint chart 係咁樣 show 俾你，可以同你講啲咩啊？呢啲 buyers 其實係俾人 absorb 咗咯，係俾人吸收咗咯。點解俾人吸收咗啊？因為啲咩啊？有一個 sellers 不斷咁 sell 緊喺呢個價格度，佢不斷提供呢個 sell 嘅 limit order 出去咯。佢不斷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hit 咗之後再 refill，不斷有人喺呢度喺高位以一個 limit order 限價單賣出。而呢啲 aggressive 嘅 buyer 係冇辦法將個價格推上去，佢哋嘅力量唔夠啊，冇辦法同嗰個背後隱藏 set 呢啲 limit order 嘅 sellers 抗衡啊。所以同我哋講咩啊？其實 sellers 反而先係主導緊市場嘅嗰一個人咯。因為喺呢度舉個例子係我啦。咁你就係個 buyers 啦，你就不斷以呢個高位係咁 market order 買入，market order 買入，market order 買入，但係啲咩啊？你始終推唔到個價格上去，點解啊？係因為我不斷舉個例子啦，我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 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 不斷 set 5張 limit order， 直到你冇力啦，直到你冇辦法再以 market order 買入，因為你買得夠倉位啦，或者就係真係冇辦法再買入，大家嘅力量都唔夠嘅情況。但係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係咩啊？我不斷喺呢度起咗一個 sell 嘅倉位啊嘛，咁其實你係咩啊？你俾我吸收咗咯，已經，因為你冇辦法將個價格推上去咯。所以呢個情況就係講緊一個absorption 最基本嘅 concept 啦。咁後面會講得再清楚啲。咁對於 order flow 嘅 trader 嚟講，當佢見到呢一個情況一發生，其實佢就會喺下面呢個價格 sell off 咯，即係賣出去咯。所以其實佢可以食到呢一段嘅 profit 啦。但係你用緊 price action 冇辦法得知呢啲嘢啊嘛，你冇辦法得知究竟我 buyers 定係 sellers 主導緊呢個市場，我唔知。但係我就係因為 hit 咗個鬆所以反轉咯。但係 hit 呢個鬆反轉嘅背後原因，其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嘢咯。咁呢個就係 auction 上面嘅 activity 啦。咁呢度就大部分就係講緊第二集要講嘅嘢啦，就係講緊究竟你成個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啦？就係點解拍賣會發生，同埋點解拍賣同 auction， 即係 auction 呢樣嘢點解同我哋 trade 緊 NQES 啊或者乜嘢 forex crypto 都好，個背後嘅道理係完全一樣啦，可以話。同埋點解我哋要用呢啲嘢啦？就係因為你可以分辨到一啲 price action 真係睇唔到嘅嘢，同埋你就係頭先解釋咗究竟成個 auction 同埋價格點樣喐，同埋點解有時有啲新聞令到價格係上下升得或者跌得咁誇張。咁呢度就係第二集要講嘅嘢啦。
咁有咩再 IG Discord DM 我啦，跟住祝大家賺得越嚟越多錢啦，passport friend pass 得越嚟越快啦，同埋出金出得越嚟越順利啦，身體健康啦，係咁先啦，我哋第3集再見。